Hello，大家好，係啦，唔好意思啊，又真係次次開波都講唔好意思，因為好耐冇拍片啦，好多觀眾朋友啦都話可唔可以多啲出片，唔係我唔想出片咧，其實事實上係因為的而且確最近一個天氣唔好啦，二個嘅話的而且確冇乜話特別新嘅嘢，咁但係冇新嘅嘢咧，我都揾咗啲新嘅嘢翻嚟俾大家感受下睇下嘅，呢個啦就係最近揾翻嚟嘅。係啦，就係兩款顯示 mon。顯示 mon 嘅話，可能好多人都話啱顯示 mon 有啲咩用咁樣咧。咁其實如果你話即係你假設下呢個場景啦嚇，即係譬如話你睇緊一啲盒仔啦，你可攞去旅行嘅時候，佢冇電視機，又或者坐緊大巴車啊之類等等都好，但係你又想睇到喎，手機接個熱點，俾個 WiFi 佢，再加埋個顯示 mon 嘅話，咁就完全 OK 冇問題㗎啦。咁另外喺我鋪頭嚟講嘅話咧，顯示 mon 最大嘅作用係咩咧？最大嘅作用咧，當然係攞嚟打機嘅。係啦，嗱，如大家所見啦，我鋪頭呢邊呢啲機嘅話咧，基本上大部分都係可以直接通過 HDMI 嚟駁翻去一個顯示 mon 嗰度。即係譬如話，平時你哋成日都話，可能依家真係年紀大咗少少啊，跟住睇唔清啲 mon 啊，又或者點點啊咁樣都唔緊要。依家有個大 mon 係啦，呢個 mon 嘅話咧，佢係15.6寸嘅，15.6寸嘅話已經喺比所有市面上嘅主流嘅遊戲機個 mon 都要大㗎啦。咁我依家就求其攞咗一部我鋪頭嘅機啦，咁就駁上去俾大家睇呢個效果。因為呢啲係會有翻個 controller 嘅。嗱，大家唔知望唔望到啦嚇？呢度我已經係喐緊㗎啦。求其揀個唔知咩 game 咁樣入去。嗱，呢度可以揀 game，照玩照用照打。一個輕飄飄嘅一個顯示 mon 啦，再駁翻個遊戲機，咁你即時就可以擁有翻一個係比較大嘅，可以俾你爽玩嘅一個顯示屏。除咗話遊戲機啊，或者係盒仔啊，包括啦，嗱呢邊可以睇一睇，依家係攞緊我手機嚟做 detect 嘅，做翻一個展示嘅一個 mon 嚟嘅。譬如話我手機想睇翻一啲電影，但係我手機睇咁鬼細埃，真係冇乜意思，咁我呢個時候就可以轉翻個大 mon， 係啦，轉翻個大 mon 嚟用啦。大 mon 嚟睇嘅話咧，咁就會順暢好多，舒服好多啦。因為呢兩部機嘅話咧，佢最多都係支持翻去到 4K 嘅，係啦。個色彩顯示啊，各方面啊，我自己試咗，可能因為我鋪頭比較光少少啦，大家睇落可能唔係好覺，但係佢個色彩顯示的而且確係比較 OK 嘅，而且佢都係會自己會出翻個聲，就唔需要你另外做外接喇叭噶啦。俾大家望一眼個效果，我熄一熄燈。係嗱，熄一熄燈之後個效果大概就係咁嘅。可能大家都睇得清楚翻㗎啦，已經。嗱，個效果係都 OK 嘅，唔需要你話開到好光，又唔可以熄燈太耐嚇。着一着翻先。係。嗱，到時候大家就可以自己選擇翻。呢度兩款 mon 咧有啲咩唔同啦？第一款嘅話咧就係呢個，呢個嘅話咧價錢就好傾啲嘅。因為佢係冇得 touch 嘅。但係呢個嘅話咧係可以對應翻一啲 touch 嘅功能。譬如話你係本身你係可以有啲觸摸屏嘅功能啊，呢部機係可以觸摸嘅。但係我個人覺得嘅話就正常呢啲都夠用㗎啦。因為你如果係打機又好，你用盒仔又好，你要麼就有個遙控器。要麼嘅話咧就會有翻個手掣嘅，基本上都唔需要用到 touch 呢個功能。當然你話如果想 touch 嘅話，都有一款可以俾你選擇嘅。個價錢嘅話咧就會都係打翻喺嗰個屏幕上面嘅啦。大家到時候可以睇睇。OK，顯示屏嘅話咧，同大家講住咁多先。OK，同大家講一講呢部機，做翻個少少嘅開箱啦，因為的而且確係 OK 嘅。係應該講係我近呢幾個月嚟，我自己覺得質量比較好、性價比勁高嘅一部機。好啦，常規嚟講嘅話咧，盒裏邊有啲乜嘢就俾大家簡單望一眼。就說明書啦，可以替換嘅一個鍵位啦，同埋一條充電線，就呢啲嘅啦，冇乜其他嘢。呢個唔係重點。重點嘅話咧就部機啦。首先睇一睇翻個外形先，外形嚟講嘅話咧，佢有3隻色可以揀嘅，一隻黑色，一隻白色，一隻係米色。嗱，佢所有呢啲掣嘅話咧，都係會有翻一個熒光嘅效果。
同埋後邊嚟講嘅話，呢一塊係屬於金屬板嚟嘅。咁金屬板嘅話，成個 level 就高咗好多，咁俾人感覺就已經係高級咗好多噶啦。咁再睇一睇翻佢嘅重點啦，重點就係啲 game，因為佢係行翻嗰個 Linux 系統嘅，咁所以嘅話入翻去之後嘅話，個界面同大家平時可能用開嘅一啲天馬或者係其他安卓機係會有啲唔同。咁啊，亦都係可以 set 翻唔同嘅語言啦。咁啊，睇一睇翻啲 game 嘅話咧，首先該有嘅一啲舊 game 咧，佢基本上都有，即係譬如話好似係呢啲啦，飛機 game 啦，又或者係一啲街霸 game 啊、拳王啊之類等等啦，恐龍快打啊呢啲玩開嘅街機 game 都有。其他嘅一啲平台，譬如話 Game Boy 啊、GBA、GBC 呢啲咧，當然亦都係冇問題嘅，都會有。同埋之前我重點講一講呢個 Game Watch。之前好多客問我有冇 Game Watch 嗰啲 game 玩啊，咁啊呢部機好鬼醒目，佢將 Game Watch 啲 game 已經係預置咗喺裏邊有50隻。以前你哋玩開嗰啲咧，即係嗰啲咩馬騮摘 banana 啊，又或者係八爪魚打人啊，呢啲全部都有噶啦已經。咁啊重點嚟講嘅話咧，一般按照大家嘅認知當中啦，幾嚿水嘅機嘅話咧，佢係好難會玩到一啲譬如話係 PSP 嘅 game 嘅。咁但係呢個唔同啊，呢個係 OK 嘅。我諗慢少少俾大家望一望。譬如話好似係機戰咁樣啦，高達 VS 高達呢啲嘅話，佢係基本上都順玩嘅。因為我嗰日我自己試咗爽玩咗一下，係 OK 冇問題嘅。即係其實你好簡單，你玩到呢一類型嘅 3D game 嘅話咧，其他以下嗰啲 game，即係 PSP 或者以下嗰啲 game，基本上都問題唔大嘅啦已經。簡單操作一下，大概 show 嗰10秒8秒俾大家望一望。Now loading。嗱，咁啊，為咗證明視頻冇加速啦，咁啊，我係實拍同埋實錄聲嘅。其實都唔需要睇佢有冇加速啊，睇畫面其實睇得出。劈佢，哎呀！嗱，咁啊，大概係咁啦，show 俾大家睇。咁同樣地啦，中途 save 嗰啲功能咧，全部都有嘅。咁你話其他順唔順？講真，你玩 PSP 嘅高達都順嘅話，其他我相信都唔需要再點樣試俾大家睇嘅。嗱，咁啊，包括翻呢啲啦，落下人啦之類等等呢啲啦，基本上都有。山脊賽車啊、頭 D 啊啲全部都有噶啦。係，咁啊呢部機就同大家簡單講住咁多先。咁啊到時候有興趣嘅話啦，就可以到店嚟試一試。因為的而且確係 OK 嘅。呢個少少嘅開箱就先到呢度。咁啊，跟住落嚟嘅話啦，就帶大家再睇翻一個算係新嘢啦，係啊，因為之前有介紹過我鋪頭咧係會有做嗰個閨蜜機噶嘛，咁啊閨蜜機嘅話咧就有碌棍啦，咁跟住下邊有個咁大個餅個底座啦，咁啊加埋個米半高咁樣啦。咁之前有啲客就問我啊，咁如果屋企冇咁多位啊，咁但係又想買部平板電腦啊、平板電視啊、閨蜜機啊咁樣，有冇啲比較好嘅選擇咧？咁啊有嘅。咁啊嗱呢個啦，咁啊佢嘅芯片同之前我做嘅閨蜜機都係一樣嘅。咁但係呢部機啦，佢依家係行緊8+128，係啦，8+128嘅話咧，佢個成個運行嘅一個速度啊，又或者係攞嚟做一啲其他工作嘅一個響應嘅時間啦，都會縮短咗好多。咁啊最大嘅特點係咩咧？嗱，有冇見到呢個？係啦，呢個係一個手抽式嘅，你可以隨時將佢擺喺個台面啦，又或者攞出街啦，都冇問題。時尚 fashion 拎到邊用到邊。咁佢嚿電嘅話咧，官方俾出嗰個時間啦，就大概係可以 cam 到3個半鐘頭到。咁啊，我呢邊我自己尋晚有試過啦。咁啊，如果係齋睇視頻啊，又或者係睇電視嘅話咧，攞佢大概可以頂到4個鐘頭唔夠，3個幾鐘。咁啊，當然睇翻大家各自嗰隻屏幕嘅光暗啊，又或者係你哋屋企嗰個其他各方面嘅因素影響啦。咁啊，睇下佢嘅時間去翻幾耐。
咁其他所有功能嘅話咧，都係同一個平板電視係一樣噶啦。咁啊，當然我呢邊都會幫客人裝好晒嗰啲想要嘅 Apps 啦，係咪先？即係都可以幫助大家可以去欣賞到其他嘅電視節目啦，又或者係一啲其他嘅一啲戲劇啊、電影啊之類等等嘅，呢啲都冇問題。咁另外一個嚟講嘅話啦，咁我亦都係秉承翻我哋鋪頭一貫嘅宗旨，始終都係大家見到嘅遊戲機鋪。咁天馬系統咧，我亦都係會擺翻上去嘅，而且實測咗係會比之前喺其他地方用天馬系統啦，係會更加地去流暢，係啦，因為畢竟佢係8+128，咁所以嘅話個運行內存高咗，自不然佢行呢啲 game 嘅話咧就會順暢咗。但係當然亦都唔好抱太高期望，你話 PS2 嗰啲玩唔玩到啊？係真係唔得嘅。呢部機嘅話咧，最多係可以去到 PS1，呢度見到啦，最多可以去到 PS1 嘅 game。PS1 嘅 game 或以下嘅咧，基本上都問題唔大嘅。但係 PS2 係真係搞唔掂，因為畢竟佢個芯片咧都係翻平板電腦嗰個芯片啦，就唔係話特登放翻遊戲機嗰啲高性能芯片。好啦，咁啊具體嘅價錢啦，咁啊佢有兩種價錢嘅，一種價錢嘅話咧就係呢個，因為你係24寸噶嘛，咁啊24寸嘅話價錢都係一個價錢啦，就寫咗喺呢度。咁另外一個價錢嘅話咧就係，如果你話我都係想下邊有碌棍可以有個推架咁樣推嚟推去，推嚟推去都得，咁啊另外加錢可以另外再買多一個支架嘅，咁啊價錢亦都係擺埋喺下邊嘅啦，咁啊大家到時候可以睇一睇。咁 OK 啦，咁啊今日同大家講咗3樣嘢啦，咁啊一個啦就係我哋嘅顯示器。顯示器嘅話咧，的確係幾好用嘅，特別係中意去旅行啦，又或者係中意喺一啲冇電視機嘅情況底下，又想睇到一啲比較大 mon 嘅畫面嘅情況底下，顯示器真係幫到你。二個嘅話咧就係呢個，咁啊呢個嘅話咧就係一個手提嘅龜物機，係講真你唔好見我咁輕鬆，係因為我有練過下嘢，其實都幾重，係啦，可以坐台嘅，又會有翻個拉手俾你嘅，咁啊都係可以俾你攞嚟睇戲睇劇啊、睇電視啊、down 啲 Apps 嚟用啊，又或者係打機啊都冇問題。如果你係想另外配手掣嘅話咧，咁我鋪頭呢邊都會有啲藍牙手掣可以配翻俾你，咁啊到時候你就自己 detect 翻佢，咁就可以用到噶啦。咁第三樣嘢嘅話咧，就頭先講到嘅呢部新嘢係啦，咁啊滴滴色色細細粒容易食，咁啊到時候大家可以到鋪頭嚟試玩一下啦，咁啊再決定考慮要唔要帶翻屋企啦。好，咁就以後我會多啲出片嘅，咁啊所以我每條片嘅盡量控制翻個時間，唔好太長，太長啊驚你哋唔睇啊，因為咁另外嚟講嘅話啦，咁今次我呢幾款新產品嘅話咧，我都係會以一個比較適宜嘅價錢去推出翻俾大家嘅，因為的而且確最近市道唔好啦嚇，咁啊所以一齊共度時間，咁啊雙贏啦！最緊要祝大家最後祝大家就身體健康，萬事勝意，拜拜。